咁我首先加入 Kachara 咧，係因為經過一個朋友嘅介紹，咁佢就帶住一個 pendant 就係綠度母 pendant 嚟嘅。咁當陣時即係短期內其實都唔夠1年前，喺舊年嘅8月啦。咁我睇到佢嘅綠度母 pendant，我就好中意。咁我就問咗佢，其實佢喺邊度買到呢個 pendant 啦？咁佢就話喺啱啱喺呢個，佢都係新發現咗呢個 organisation 叫 Kachara 嘅。咁嗰陣時我就話，我都好有興趣。其實我對佛教呢樣嘢其實都一直以嚟都好有興趣嘅。咁我就話，即係可唔可以帶我佢即係睇下，或者我好想自己都想買到一個 pendant。咁嗰陣時佢就帶咗我去崩沙一個 outlet 啦 Kachara Paradise 嗰度。咁但係我一心一意去到係想買綠度母呢個 pendant 嘅，但係一去到嗰陣時咧，我唔知點解，我就當場時睇到有一個 pendant 就好吸引我，一睇到我就好中意嗰隻 pendant， 就嗰隻係全金嘅 solid gold pendant 嚟嘅。咁而家我先了解到，其實係嗰個 pendant 嘅名叫 Vajra Yogini， 即係金剛亥母。咁嗰陣 instead of 賣咗嗰個綠度母，我就賣咗呢個金剛亥母為咗我即係做咗我頭一個Buddha Kachara 嘅 Buddha pendant 啦。咁由嗰陣時開始，我就漸漸就一隻又一隻咁賣到越多有越多個 pendant。咁 through 個 Kachara Paradise 嗰度嘅 May Wu 咧，就佢又咁啱同我傾講到話Kachara 有緊一個係慈善活動，係搞咗一個舞台劇嘅。咁佢就同我傾緊嗰陣時，我就講其實我都好有興趣對於舞台劇呢方面都有興趣，雖然我就冇乜嘢經驗或者唔係好認識。咁佢就話佢哋啱啱有緊個 audition 啊，問我即係你有唔有興趣去加入，咁就去幫我安排之下，咁我就不知不覺咁加入咗呢個松加巴大師嘅舞台劇啦。整個舞台劇咧同埋個過程咧喺我哋幾個月裏面修練嘅過程，其實幫咗我，其實我覺得係有我人生入邊嘅好大嘅轉變啦。因為舊年我未認識 Kachara 嘅時候，其實我心情其實一般嚟講係好低落嘅。但係因為我自己個人嘅性格一直以嚟咧，即係好多認識我嘅朋友都會了解，就係我成日都會一個好即係好寬容或者好 happy 嘅面貌去見人，就係好多人都唔會知道其實我內心或者我其實自己本身都有問題。咁直至到我參與咗呢個舞台劇之後咧，咁就跟住導演同埋舒強佢哋嘅教導，我哋有經過好多需要到我哋去 meditate， 即係好多有打坐咁嘅方式，令到我突然之間覺得我參與係冇錯嘅，同埋我覺得係樣樣嘅，即係發生每一件事總有一個原因嘅，同埋我不知不覺咁支整入咗 Kachara， 亦導致到我參與咗呢個舞台劇，其實都有個原因㗎咯。咁我喺 practice 嗰幾個月旅程入邊咧，我做好多嘅 meditation， 令到我其實我覺得我可以內心入邊可以好清靜，同埋真係可以定咗落嚟。好多事情我睇人生嗰方面咧，真係正式係覺得心即係好安定落嚟嘅。唔同好似之前未接觸佛教呢方面咧，其實個人係雖然好似表面上睇得好開朗或者好開心，但係實質時好多時候係可能晚上傍晚就會覺得自己會匿埋喺個角落度喊啊，即係喺房度即係會好 get 到好 emotional。但係我覺得我參與咗呢個 play 之後咧，整個人覺得即係正式係其實內心發出嚟嘅，比較定咗落嚟，唔係真係好似平時係表面上做出嚟俾人睇嗰種感覺咯。其實喺2004年已經開始咗，其實我婚姻感情嗰度已經出現咗問題㗎啦。但係一直以嚟咧，我就選擇逃避咯，冇認真去面對。直至到舊年嘅年頭，咁我就作出咗個決定，就決定即係喺我哋嘅婚姻入邊咧，就去咗個即係嘅停止一個界限。我覺得係大家應該係時候即係各行個路程。但係呢個決定其實都等咗5年。喺5年之前，我係唔敢去面對，或者明知道好多嘢都唔敢去接受嘅現實。直至到舊年年頭，當我想作出嘅決定之後，其實我都好 in a dilemma 㗎，因為好多人呢係好多朋友或者好關心我個人，佢都唔係好贊成或者好贊同我作出個諗法或者我個決定。就因為雖然離婚咗之後都好，其實為咗細佬哥嘅着想啦，即係我仲係同我前夫一齊住。
甚至好多人都唔知道，到時今時今日啦，都唔知道其實我哋嘅正式嘅狀況係點嘅。但係我嗰陣時，即係好多人覺得我好傻，佢話覺得離婚就應該係各行各路啦，咁應該係大家搬出嚟住。咁啲細佬哥嘅解決問題就係可能即係我個撫養權，即係雖然我係攞到撫養權，但係佢話即係可能係星期六、星期日先俾爸爸嚟探養呢樣嘢。但係我自己嘅 belief 咧，就係話我覺得咁樣對啲細路哥係好無辜，即係對佢哋將來成長個過程，我覺得都會有影響咯。所以我就係決定咗，即係同我前夫即係傾咗，即係我唔介意，即係大家仲係住在一屋喺一邊，即係大家個目標就係想帶大啲細路哥，俾啲細路哥有好一個完整嘅家庭去成長，同埋佢長大。其實嗰陣我覺得係亂上加亂咯，因為你聽到啲朋友咁講，你自己嘅心又唔肯定嘅時候呢，你就會覺得好似我係咪做緊一樣啱嘅嘢，定係實在我係根本做緊錯嘅嘢，將來會係點？會唔會真係會交？即係我好冇信心。但係因為可能我自己本身個性比較硬頸，所以我都係執着住去繼續咁個方式落去。咁直至到我認識咗 Kachara， 咁我又好彩咁有一日就去聽到Sam Tuku Rinpoche， 咁佢有一個講座，咁喺嗰個講座入邊呢，我就突然之間好似打發咗，我覺得我做緊嘅嘢其實係啱嘅，因為寧波車講嗰日佢話過，即係喺佛法教座之下，其中一題目係有提過，所有仇恨係唔可以用仇恨去解決嘅。咁佢話過，即係就算你點憎恨一個人都好，其實你繼續去愛護嗰個人，其實可以幫助佢咯。因為當我其實發現咗即係婚姻出現問題嗰時候，其實我承認嗰陣時我真係即係有好多仇恨喺個心嘅，有好多事情我係好唔開心，同埋我好憎恨身邊某些人啦，同埋我好憎點解佢哋會做出一啲即係會令到我唔開心嘅嘢。即係我係 live in 呢一個狀況好多年，但係我覺得 when 我到頭來，我覺得自己唔會有啲乜嘢利益咯，唔會 benefit 到任何事情，反而自己覺得會墮落，即係自己會覺得自己越嚟越唔開心，越嚟越同外界嘅人會好似比較少接觸咁。但係直至到我聽咗Rinpoche 講嗰番説話，佢話其實你點樣佢憎一個人，其實 at the end of the day 都唔會話幫助你解決到個問題。佢話如果你點憎一個人都好，你要嘗試去愛護佢哋，佢去先慢慢會解決個問題。咁當我聽咗嗰個講座之後，我其實同我自己講，其實我作出個決定其實唔係錯㗎咯。嗱，但係可能做出嚟或者佢正式即係講係好容易，或者去信去咁樣做係好容易，但係正式去做出嚟其實係好艱難。我都有嘗試過好多事情，其實係反反覆覆起起落落嘅，即係我有好嘗試佢唔愛憎身邊嘅人，但係新開始嗰陣時都係好似好難，即係來不來都有啲時間，我覺得係其實好難度過。所以我覺得嗱，當時候我買咗咁多啲佛牌，即係每一次我帶起個佛牌嘅時候，佢就會令到我更加會提醒自己，即係做每一樣嘢都好，除咗為自己而諗，都要為人哋而諗。即係會提到及我，即係會去 practice Dharma 呢一樣嘢。即係我覺得嗱，佛牌嗰方面，就係我信佛，咁我信，即係好多一時朋友問我，咁個佛牌係咪真係咁有法力㗎，或者真係咁靈強嘅，真係會幫助到㗎。但係我覺得將會每一個人個心係信嘅話，同埋你當佢係一個提示，因為我覺得人之中每一個人嘅心入邊都有一顆佛心嘅，但係我哋嘅職責就係將嗰顆佛心帶回翻出嚟咯。因為我覺得人係俾呢個世界所有係比較 samsaric 啲嘢咧係蓋染咗。即係每一樣嘢係去追求名利啊，或者地位啊，或者一時係因為 out of ego 覺得邊一個啱邊一個錯都好，追求所有呢啲咁嘅嘢，令到我哋每一個人嗰顆佛心係比較蓋染咗嘅。之前我真係好中意金器啊、鑽石啊、帶啲金器嗰啲嘢，但我覺得而家
既然都係帶牌一樣，但係可以帶個 Buddha pendant 出嚟比較有意義啲，可以散發佛教嘅嘢，或者可以令人哋其他人或者我接觸到啲人，起碼可以對佛教或者佛法呢一方面有更加深嘅認識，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意義咯。同埋 instead of 我 just 戴普通，即係以前我戴啲鑽石頸鏈啊或者咩，我覺得而家我會選擇每一日都會戴 Buddha pendant，因為每一個人睇到嘅時候會話對佢有興趣或者有意思或者讚賞，就算係讚賞個 Buddha 嘅時候，我覺得我啲朋友都可以 at the same time 可以 gain 到一啲 merit， 即係 for 佢哋都會好。咁佢聞到之餘，咁我又可以趁呢個機會去介紹或者佢介紹佢哋多啲關於 Kechara 嘅 organisation 咯。咁 of course 我自己又會覺得好似我每一樣嘢做嘢之後，即係可以俾我自己practice Dharma 嗰方面其實係容易啲嘅，即係我自己會不斷咁提醒我自己，即係喺脾氣嗰方面啊，或者係人生裏邊好似譬如 ego 嗰方面，或者係忍辱嗰方面，或者係自我執着嗰方面，我覺得都好有幫助咯。暫時我有16個佛牌，但係我最中意嘅即係今日戴住呢兩隻，即係我最中意係戴金甲衣護法，即係 Satrap 啦。因為可能我覺得我而家人生呢個旅途，可能係需要到一啲 protection 嘅，我需要到一啲比較stable， 我需要到 feel 到比較 more secure， 所以我係覺得我對 Satrap 係比較有緣啲，所以我每一日我都比較中意戴 Satrap 嘅。咁我第二最喜好嘅 of course 係我頭一個 get 個 pendant 啦，就係 Vajrayogini 啦。咁其實我對 Vajrayogini 我好中意，即係我中意佢 as in like just 中意咯，冇得解。其實我覺得咧，每一個人乜嘢唔好講齊婚姻啦，或者男女私情嘅問題，每一個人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嘅接觸都好，樣樣嘢都有互相去付出同埋互相去忍耐嘅咯。每一個婚姻或者感情出現問題，一定唔會係一方面嘅錯晒。我覺得雙方面都有個責任，所以我好希望，即係因為我同時來經過即係離婚呢個道路，我有幾個朋友都係同我一樣行緊呢條路，即係都係一樣行緊離婚嘅道路。我係好希望即係唔好因為你選擇行咗一條路就一定要憎恨對方，或者一定錯嘅一定係錯晒喺對方嗰方面。其實係導致到有一日大家會去選擇到分開呢一段路，其實我覺得兩方面都係有佢嘅責任嘅，唔會係一邊人錯晒嘅咯。咁我覺得就係最好嘅話，你未需要到行到呢一個地步之餘，我覺得如果可以嘅話，大家即係內心地諗下，放低下你心，即係放低你所有嘅 ego， 佢正式去珍惜下每一段感情，等會有幫助，會有好啲。Instead of 即係去到冇得轉個地步，先至你後悔咯。我身邊啲朋友，如果佢哋真係好不幸咁，真係要去到選擇離婚或者分開咁嘅地步嘅話，我係奉獻佢哋大家可以去一個好平靜、好理智嘅心態去解決問題，唔好因為鬥或者唔好因為想講係譬如邊個啱，因為 at the end of the day， 就算俾你係啱都好，係冇用嘅。你選擇嘅，即係你損失咗嘅嘢係補救唔到嘅咯。其實我而家嘅生活入邊最重要嘅嘢係，我覺得可以點樣令到自己會更加好，可以改變自己嘅生活同人生，可以做一啲係比較有意義嘅嘢。At the same time， 我覺得幫到身邊嘅人係最有意義嘅咯。我覺得如果每一個人做每一樣嘢都係好自私地咁係諗住自己嘅話，我唔知其他人會點諗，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有朝一日我唔會覺得開心咯。即係樣嘢真係為自己而打算嘅話，at the end of the day 係你唔會得到嗰個真正嘅開心。但係 of course 嗱，每一個人你都要為自己而打算下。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如果你可以幫自己又可以幫到其他人嘅話，我覺得係真係最好嘅咯。所以點解我選擇嚟繼續幫 Kechara， 即係譬如慈善活動或者咩都好，我覺得嗱，我自己又可以喺佛法呢邊學到多啲嘢。At the same time 又可以幫到身邊其他嘅人，暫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比較最有意義咯。